分開咗之後，麥兜日日都去公園餵雀。有一日，有個細路女見到佢成日嚟，就問佢啦：叔叔，你係咪好鍾意餵雀仔㗎？麥兜望住個天就咁答：唔係啊，我鍾意一個人，但係佢飛走咗啦。個細路女好認真咁講：咁你咪應該去機場揾咯，唔係喺度餵雀啊。麥兜忍唔住笑，有無厘頭咁答啦：機票好貴㗎，我都唔知佢飛去邊。細路女就諗咗一陣，就講啦：咁你餵雀仔啦，有一日可能隻雀仔知道你餵緊佢，返嚟揾你呢。麥兜望住個細路女，突然覺得世界有時好蠢，但係又蠢得嚟好可愛㗎。